Candy 帶領佢嘅女女啦，仲有咧我呢邊又有一對嘅母女就一齊去啦。咁啊，係啦，仲有 Stella 係啦，阿 Candy 團隊 Stella 啦，咁我都好開心嘅。係啦，咁就開始第一幅先啦。咁就係啦，我其實俾多啲阿 Tracy 咧就揀嘅，我話唔使咁多嘅，即係咁睇下佢點咯。咁呢度都係時機嚟嘅，咁就大家都睇到好感恩俾我遇到啦。一遇到之後咧呢度係遇到之後我就即刻影啦。咁呢一個呢一個要講一講就係我哋最新嘅呢一個嘅科學官啦因為咧之前阿 Rob 咧已經退咗休啦我睇翻嗰啲片咧，咁就由呢位新上任，咁佢自己本身都有幾個小朋友嘅，係啦，四個小朋友。咁但係佢嘅熱誠咧，佢揸咪嗰時講咧，真係好感動嘅。佢話咧，我同埋成班嘅科學家團隊企喺度咧，其實係為住每一位，即係每一位我哋在座或者係用緊 USANA 嘅會員朋友咧嘅細胞健康嚟到去研發嘅，即係企喺度。咁我覺得係好感動咯。咁我捉住佢啦捉住佢之後，佢話呢一張係最後一張，因為佢準備進場啦。咁佢都冇拒絕我咯，佢話好啦 ，this is the last one 咁我都好多謝Catherine Armstrong 啦，咁阿 Jim Brown 又係啦，咁都係好好咯，即係見到咁David 我都同佢有一段嘅關係嘅，即係個友誼友誼就係因為咧，即係嗰個大家一齊去菲律賓阿 Ada 知啦，我哋係同一個組咁所以咧就大家好熟嘅，咁所以見到我或者見到 Ada 同阿 Jeff 一樣啦，即係老友記咁樣啦，咁所以佢見到我都特別係有啲親切感嘅，咁跟住就阿 Brent 啦，咁跟住黐胸啦咁樣，咁就可以第一幅。咁呢一度都係啦，咁我梗係好開心Candy 上完一次台，咁我最感動就係咧，我唯有我嗰個團隊，我上到去佢演講嗰朝早，咁阿 Candy 為我祈禱咁樣，佢真係努力咗好耐，早一晚佢一樣係背住我啲稿我見到嗰幾頁稿我都戥佢辛苦，但係好感恩咧，佢嗰日咧表現得非常非常好，直情係冇任何覺得係有一啲甩碌咯，佢同埋越講就越精神，越講就越大聲，即係手舞足蹈即係佢感受到，即係我相信係天父爸爸俾佢嗰個能量咁所以我都好戥阿 Candy 仲有好開心。食10粒心臟寶4粒舒亞寧，因為我喺呢段旅程咧，我睇到 Candy 非常努力，同埋咧為咗佢個女咧，都係俾好多機會個女咧嚟到去認識 USANA啦。所以頭先阿 Candy 講我都好感動咁就係啦，咁同埋我哋喺我哋嗰間旅店咧認識咗呢一對夫婦，日本人同埋美國人啦。咁佢哋好好，咁因為咧第二朝早我哋都要一早咧去到個會場去跑步咁嗰晚咧佢都願意咧話，不如我哋一齊租架車，係啦，咁所以就傾咗咧就係我哋一齊同阿 Stella 啦，咁阿 Stella 都非常開心。咁第二位當然係阿 Stella 啦，我戥阿 Stella 好開心啦，因為佢第一次去年會就好似阿張老師一樣，就係得到黃金啦，仲係一個執行黃金即係好叻女咁啦，咁跟住係啦，我哋影翻啲相啦咁樣，咁就係話蕭博士太太啦，咁嗰日咧我哋都願意咧同阿 Rosa 咧一齊企咗個半鐘，個半鐘頭咧先至攞到一個好位，因為咧佢限人數嘅，咁所以我覺得值得嘅，咁陪我啲伙伴一齊咯，咁就跟住咧係啦。咁好啦，咁呢度都係，你真係將我擺晒上，唔好意思真係粗魯你好似唔係個，真係唔好意思咁咧其實呢啲都係去到會場，係啦，咁就係好似阿張老師講啦，我哋要着嗰啲袍啦，咁係啦，又去工場啦，咁呢一啲嘅相片咧，點解我會咁樣影咧？因為我去年會係第3年，咁早前咧嗰2次咧都同埋我大家姐 Christine 一齊嘅，咁呢一啲都係一啲嘅。即係當時我同我大家姐一齊喺度影相，咁所以我就影翻啲相咧，然後俾翻我大家姐睇嘅，因為我大家姐依家暫時都需要係睇療養院，咁所以我都好感觸呢幾張相就專登為我家姐係影咯，
係啦，咁跟住就嚇好啦，咁我係啦，我就要講啦，就講一個好感人嘅分享。咁其實咧，當中都有我想分享兩個嘅得着嚇。第一個呢度想冇嘅，就係咧話説咧，我喺呢個旅程嗰度咧都唔見咗好多次嘢，係啦，咁都好多謝阿 Candy 為我祈禱啦嚇，咁就所有唔見嘅嘢咧，最重要嗰兩個包包咧，即係我啲證件，因為我拖慣篋啊，咁所以我就對於孭嗰個背包仔真係唔慣。咁你知一影相又要除低，一影相又要除低，又要執翻。咁但係長話短説啦，咁所以我有個經驗，咧喺會場，我又唔見咗一樣嘢。咁咧我都諗住冇㗎啦嚇。咁點知真係咧 USANA 嘅 family 咧真係好好，即係一個眼鏡，我太陽眼鏡，我成日戴嗰個太陽鏡嚇，嗰個執嘢就放低咗張台。咁我諗住都唔去失物認領嘅。咁原來我呢一個經驗咧就幫到一個日本人。咁我係最拉尾嗰晚嘅活動嘅時候咧，咁我就去廁所，咁就見一個日本嘅打扮嘅女仔啦。就好心急啊！佢喊晒，即係啲化妝都落晒嚟。佢話佢着住個高踭鞋喺個廁所出入個廁所出入個。點解咧？因為佢唔見咗佢個電話。佢話乜啲USANA人咁即係咁唔好啊！嚇，因為後尾第二日咧，佢揾得翻嚇。咁因為我話俾佢聽，佢話你聽唔聽到啊？我打我電話係響啊，係聽到啲鈴鈴聲，我聽唔到喎。咁因為咧，原來廁所同埋嗰個失物認領咧係爭一條巷㗎，一出嚟咧就有個失物認領。原來 USANA 嗰啲嘅伙伴就執咗佢嗰個手機啊，就擺咗喺失物認領入邊。咁所以佢一打電話就聽到明明我個電話響聲，點解嗰個人都唔攞翻出嚟俾我？咁佢就即係好唔開心啦。咁跟住我話定一定，我唔使擔心。我話我都唔見咗嘢，係啦。咁我就喺呢個失物認領嗰度揾得翻嗱，我就帶佢去失物認領。我話你而家再打電話。咁跟住一打，咦真係喺裏邊響喎。咁跟住佢就即刻笑翻啦嚇。我話嗱，依家咧就落咗班㗎啦。你聽日咧一早嚟咧，你可以咧攞得翻嘅。咁原來佢咧就冇等第二日，因為佢好心急個手機啊。咁變咗佢就後尾第二日我就撞到佢，我話點解你揾翻手機啊？手機未啊？佢揾翻啊！當晚佢企喺度，直情係企咗2個鐘。佢終於嗰個職員咧翻去攞包包，因為有啲職員喺個會場嗰度去做嘢噶嘛。咁佢就等咗2個鐘，終於佢就攞翻咯。咁跟住佢個家姐同我講啦，佢話其實我呢個妹咧係啱啱咧入咗職幾個月嘅啫，佢對 USANA 咧就冇乜特別好感。佢話咧，當佢唔見咗嗰個手機，佢直情鬧啊！佢話呢 USANA 人咧，真係太過即係話點啊，攞咗啲嘢貪心啊！咁跟住佢話即係好多謝我，佢話多謝你幫我妹妹揾翻，所以佢對 USANA 嘅會員咧好有好感咯。咁啊，大家有個 Facebook 啦，咁呢個第一啦。咁即係話，我想見證就係咧，其實我哋 USANA family， 我哋家人咧。個個都好有大愛嚇，因為我哋食嘅營養好啊，咁我哋嘅細胞都係開心，所以一定有愛心啊！咁話先係啦。咁呢一個咧，我要專登要講咧，就係話呢個係我哋當年會最後一位嘅講者，佢叫 Sophie， 佢唔係 Sophia， 佢叫 Sophie， 因為我就專登 click 入去佢同因為佢先生咧就已經喺2021年咧。因為癌症咧去世，因為當時我聽唔到佢講乜嘢，因為其實佢應該係講法文嘅，咁所以啲英文就比較難聽。咁佢就最後咧留咗一條嘅電郵，我就 click 入去睇翻佢哋當時究竟，我想睇下佢背景係乜嘢。咁咧我會話俾佢聽，分享俾大家聽咧，佢嗰個教導我哋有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咁我講一講佢背景，等你哋可以咧更加擺喺心嗰度咯。咁佢係5星鑽石嚟嘅。佢話當時咧，佢認識阿 Kevin 係我哋嘅，依家佢係轉咗職，依家本來係 Jim Brown 係最高級噶嘛。咁佢依家做咗行政 CEO 嘅。咁佢話當時咧，阿 Kevin 喺佢嘅安息禮拜咧嗰度咧就認識咗佢呢對夫婦。咁而且咧，佢嘅太太咧見到阿 Kevin 之後咧，佢即刻跑到嚟。
同阿 Kevin 講，佢話咧我先生有癌症嚇，請你為我先生祈禱噶嘛。咁跟住咧，阿 Kelvin 咧喺佢嘅安息禮拜現場喎上咗去，佢就話咧當時佢個心咧好有一個好沉重啊，佢要為阿 Jack 嚟到禱告。佢話咧盼望佢能夠得到痊癒，得到我哋喺聖經裏邊咧，我哋講係 healed， 即係一個醫治。但係佢當時佢冇諗過係身體上嘅醫治啊，定係靈魂上嘅醫治。佢就話咧，我當時個心咧好強烈，要為阿 Jack 嚟到禱告。咁跟住咧過咗佢幾個月之後咧，咁佢又離開呢個世界啦。咁而當時咧，阿華斯博士咧喺個安息禮拜咧都有一啲嘅安慰嘅説話，係啦，因為佢係攞到願景大獎嘅，係啦。咁而阿 Kelvin 後尾咧，佢就話：咦，佢離咗世，但係咧佢知道咧，佢呢個禱告咧係有果效嘅。咁終於咧，當佢離開咗世界之後1個月，咁佢太太就寫一封信俾阿 Kevin，佢話我好多謝阿 Kevin 為佢禱告。佢話我先生接受咗耶穌基督嚇，所以依家咧佢已經係翻到去天父爸爸嗰度啦。咁而家 Kelvin 咧就講到啦，佢話佢諗翻同阿 Jack 嚟到禱告嘅時候，依家佢接受咗呢個救恩咧，佢話佢有一個英文字走咗出嚟就係 light 光。佢話阿 Jack 咧同埋阿蘇菲雖然而家分開咗，但係佢嘅光咧係照耀晒整個即係佢認識嘅人咯。咁而當場咧，即係我想帶出就話咧 ，Kevin 我唔知道有基督徒，但係佢竟然喺我哋即係都係一個家人嘅安息禮拜上邊咧，佢傳福音。佢話咧盼望在座每一位都能夠認識到呢位耶穌嚇，以至到咧你得着光明咯。咁所以最後啦，咁蘇菲咧就話啦。佢話教導我哋咧有一個習慣，佢話呢個習慣就係持續慷慨，會令到我哋身心靈都健康。咁樣點樣持續慷慨咧？佢講咗4個習慣。佢話第一個習慣就係由感恩開始。咁我記得阿 Candy 成日都要感恩。我哋個團隊仲有阿 Jennifer 都係成日都講感恩。咁所以咧，阿蘇菲都話啦，佢話咧。第一個習慣就係每一日由感恩開始，即係我記得 Ada 老師成日都係要講感恩嘅。第二就係慷慨對自己，即係話無論自己係點樣，都要接受自己，慷慨地接受自己所有嘅嘢啦。咁當然大家都明咧，即係自己都有好多不足嘅，但係我哋慷慨要接受自己嘅不足，點樣去讓自己嚟到繼續成長咯。第三，除咗對自己慷慨之後，都要對他人慷慨，係啦。咁我覺得都好好，因為好似阿 Ada 老師啦，好似阿 Candy 啦，對佢哋嘅團隊或者即係真係睇到好慷慨。總之有啲咩即刻揾 Ada，又即刻可以咧幫我哋。阿 Candy 又係佢對佢團隊有啲非常慷慨嚇。邊個要佢咧？佢好似阿瑩咁啦 ，Iris 嗰啲咧就即刻去嘅。咁所以咧，亦都係俾我感受到我嘅團隊都好有愛同埋好慷慨。咁最後第4咧就話咧，我哋要慷慨接受每一日我哋嘅挑戰，因為始終我哋每日嘅挑戰大家都唔知嘅，係咪啊？無論人事物嚇都會，或者係家庭嘅狀況啊。咁所以我覺得喺今次咧年會咧，我除咗係可以帶到即係同阿 Candy 啦，同阿 Ada 老師啦同所有我哋香港嘅 USANA family 一齊去啦，我已經好開心之餘咧，更加係聽到呢一個，我真係諗唔到，我竟然可以知道原來阿 Kelvin Guest 咧係一個咁愛主嘅基督徒，即係你諗下，因為我相信因為佢喺加拿大嗰邊咧，好可能係可以去到佢哋個喪禮啊，咁我唔知佢喺邊度啦。咁所以你哋都可以，如果你真係想即係再聽下阿蘇菲點樣講佢先生嗰個咧，都你可以問我，佢有條 link 嘅。咁就大致上係咁啦。我都再一次多謝 Ada 老師啦，多謝 Candy 啦，帶住我哋一齊喺呢個團隊度咧。